大翻天舞，腳踏火龍樹。向咧都係分幾樣嘢嘅，陰宅來配坐取配合，陽宅門為向走。咁點解門為向走咧？人帶住啲氣經由口入屋嘅，納氣及氣為我所用。呢個就係陽宅嗰個兩大原則，就係咁意思啦。所以咧，但凡我哋睇風水嘅時候咧，佢一定係以門為向嘅。攞羅庚點樣正坐向就係咁正坐嘅。咁然之後你嚟呢邊咁我去攞呢個羅庚，就喺中途位置，唔係啊，喺呢手啊，喺呢度，所以你企喺呢度度呢間屋嘅坐向。窗咧係南邊嘅，坐南邊，屎忽就北邊，記唔記得？坐乾向順。坐西北向東南，咁然之後咧，你又驚你個屌閪羅庚流流地，因為內地嗰啲羅庚嗱，唔好話香港定內地定台灣啦，有機會咧你黐埋啲石石佢咧，佢係會導致到佢屌流對調鳩住嗰啲閪嘢，就唔係話呢個羅庚貴就一定唔會調轉，平你哋一定要調轉，唔係咁講嘅，所以你一定咧就你部手機。make sure 你當佢做啱嘅。嗱，呢個係首先嚟到呢度第一點，我哋分鐘工作嗰個正向手啊。咁然之後你度工啊，呢度度下，呢度又度下，呢度又度下。咁你驚 miss 咗㗎？係容易 miss 嘅。呢啲幾十年嘅樓冇問題。喺大門生口咧，就一定係要度5個方向嘅3公圖嚟，係啦。咁然之後落羅盤、生羅盤喺度邊，一定要認真細緻，時間長。睇下風水最重要係乜嘢啊？俾人呃幾雞咪又喺度掃地嚇。遲點煙啊！你可以點煙啊？我屋企用掃地機械人㗎。呢個咁樣。